轉頭咧，一開始我哋做一個特別品種俾大家第一碟嘅，跟住轉頭就大家出嚟想食幾多就食㗎，得唔得？有味食 ，OK。咁如果覺得換咗有需要換嘅時候，可以隨時同我哋同事講。我睇下今日邊個第一個食滿嗰兜先。大家入咗今日嗰個 WhatsApp group 未啊？咩榴蓮係最好食啊？咩牌子嘅榴蓮？答我。了解多啲榴蓮啦，睇下我哋有咩產品啦。好重要，我哋得榴蓮啊、芒果、有菜，全部我哋喺個山度我哋都會有做嘅。呢個地方咧就係咧，佢生同熟食都得。如果你可以脆口啲咧，你等佢硬身嘅時候食。係啊，黃嘉南認住啲顏色啦。好嘅，我一次都送多啲人啦，送俾大家啦，希望大家今日玩得開心啦，好嘛？誒，多謝晒，嗱記住啊，一人一袋攞埋個袋翻嚟啊！